大家好，歡迎大家又嚟到港產會館，我係齊阿哥。首先就問大家個問題先，咁大家又知唔知香港買樓同英國買樓嘅程序最大嘅分別喺邊呢？咁未開估之前，我哋先上一碟前菜，就係關於河伯同埋河馬嘅打鬥嘅，但係個重點就唔係案情喎，而係關於呢個法官，即係區域法院法官陳廣祠喎。咁上次咪話何太即係河馬突然間就冇出庭嘅，咁到咗琴日呢，呢單打鬥案件呢就終於又上返庭啦。咁琴日出現嘅時候，咁亦都有大批市民到場旁聽嘅。咁但係法官陳廣祠突然間對河馬就好關心喎。佢就話佢特別關注何太身體嘅狀況咁話。何太跟住就梗係食住上啦。佢話係上次打到佢後腦啊嘛。話家陣每分每秒都好頭暈啊。而控方呢，昨日亦都話暫時唔需要分析案情啦。咁法官就話咁既然你唔思學嘅，咁將呢單案呢就押後到明年1月13號。就話等埋河伯一齊提訊咁話。大家仲記得啦，上次就放飛機，而家炸頭痛，跟住又褪2個月。大家就會發覺呢個法官陳廣祠呢，對啲好人對啲無辜嘅市民呢，佢就揸得好嚴好緊嘅喎。但係對啲壞人好似河馬嗰啲佢就放得好鬆嘅喎。咁不禁就令人覺得，喂，而家究竟啲法官係咪急市民所急㗎？係咪真係伸張正義㗎？大家仲記得即係元朗721嗰單案呢，就係經陳廣祠去判嘅。就有7個無辜嘅市民，當時只不過途經元朗站嘅啫，就話佢哋暴動嘅。而且喺2019年11月理工大學嘅衝突期間，亦都有好多人被控暴動罪成嘅，亦都係陳廣祠去審嘅。到咗鐘漢林案呢，咁由於陳廣祠係國安法指定法官，當日就係由佢嚟審鐘漢林案嘅，亦都裁定呢個前學生動員嘅召集人鐘漢林呢，係分裂國家同埋洗黑錢罪成嘅喎。另外快必嘅煽動案啦，仲有協助12港人嘅潛逃案啦，就全部都經陳廣祠去審嘅。審我哋土生土長爭取自由民主法治嘅人呢，佢就毫不留情嘅。但係審呢啲新移民呢，就處處關心喎。個頭痛唔痛啊？痛啊！咁你返屋企休息下先啦，過2個月先嚟啦咁。齊阿哥甚至乎懷疑河伯口中所講個老鼠疹，咁其實係咪陳廣祠嚟㗎？咁我哋資料補充一下，河伯就話河馬有個契家佬呢，就對佢好疏爽嘅，耐唔耐都醒啲錢過去使嘅。咁啱又姓陳嘅喎，咁條友呢，就俾河伯安個花名叫老鼠疹啊嘛。咁叫做跟進完呢個河馬案件。咁我哋講返今日嘅主題咁呢樣嘢同大家其實息息相關嘅。有唔少人都話喺英國買樓嘅效率就好低嘅。因為未落訂之前呢，大家傾好價錢呢咁話啦。咁都係買賣雙方係 subject to contract 嘅。咁意思即係話買賣雙方喺唔知會唔會成嘅情況之下呢，就已經使緊啲律師費㗎啦。咁因為買家就會睇好多嘅 searches。咁睇下你會唔會有啲咩問題咁。咁隨時係因為發現到有問題呢，就無法成交嘅喎。喺示好嘅時候，又或者冇問題嘅時候呢，香港人就覺得呢啲制度有問題。因為香港買樓呢，就喺地產代理簽個臨時買賣合約，就嗱聲落個細訂就各安天命嘅。若果真係簽唔到正式約嘅話呢，咁個細訂就可能會冇咗嘅噃。香港嘅好處係效率高。若果樓市向上升嘅時候，可以把握時間鎖住對方，然之後嗱聲做合同去買賣。但係唔好處嘅地方就係，若果你買嘅物業原來背後係有問題嘅話，咁你已經落咗個細訂啦。咁若果好心嘅律師睇得仔細，話俾你聽，喂，原來呢單嘢有問題嘅喎。咁但係個細訂都落咗咯。咁分分鐘就唔見咗個5% 嘅咯喎。咁講緊一層樓隨時1000零2000萬。講緊5% 嘅話，咪隨時講緊成嚿水嘅噃。呢類嘅風險呢，就係發生喺錦繡花園㗎啦。咁其實喺舊年8月，
錦繡花園屋苑裏邊呢，就已經有人搞遊行㗎啦。點解呢？原來水務署早就喺1990年就已經發現錦繡花園就一直都有漏水問題嘅。講緊嘅漏水情況係點呢？大家都唔係好清楚嘅啫。若果清楚嘅話，咁咪換咗啲水管，問題咪解決咯。咁講緊成35年咁耐，咁點解遲遲都唔解決呢？就係話屋邨嘅管理公司呢，其實一直都唔係好肯定究竟係邊一部分漏水嘅。據講亦都話喺成個屋苑成5000間屋裏邊呢，咁又唔止一個地方漏水嘅喎。咁具體上到底有幾多個地點一齊漏水呢？個答案都係唔係好清楚嘅。咁由於唔清唔楚咗成幾十年，咁到咗2021年呢，個問題就更加惡化啦。咁水務署就話流失嘅食水呢，就更加係去到每日成3000立方米喎。咁即係幾多呢？係相等於1.2個標準游泳池嘅水量。咁到2025年呢，情況更加惡劣。就話流失嘅食水呢，就達到成4000立方米一日喎。咁管理公司就委託啲工程公司去報價啦。個估算就話屋苑需要使呢大概5億銀去更換水管嘅工程嘅。咁即係話喺唔知道究竟邊度漏水嘅情況，就索性一次過去更換晒所有嘅食水水管啦。咁其實講緊每戶要貼幾多錢出嚟呢？若果係用5億元嚟計呢，咁張明麗就話錦繡花園單位嘅總數呢，就大概5018個至到5024個。咁印象中錦繡花園全部都係洋房嚟嘅噃。若果話以5億整數去除翻5024個單位嚟計，咁即係我係圍到每家每戶呢，就大概係99500蚊到啦。咁但係個問題唔止淨係呢個工程費用啊嘛。通常而家更換啲管道呢，就會換埋光纖啦，就順便做埋啲智慧城市嗰啲工程嘅，又或者啲 facility management 之類啦。而且夾錢係按你大小嚟計噶嘛，就唔係家一模一樣嘅，有啲就多啲，有啲少啲咁啦。但係平均嚟計呢，就肯定唔止10萬蚊一戶噶啦。即係話起碼都係10幾萬一戶嘅。最慘另一方面，喂家陣個政府發窮學不停開罰款噶啦，係嘛？冇攬安全帶又話要你上庭噶啦。咁即係話過去咁多年漏咗個食水呢，喂都仲未埋單計數嘅噃。計正嚟講，水務署買落咁多東江水，自己用唔晒，都係流落大海嘅啫。但係呢啲係佢嘅事。佢將啲水倒落海呢，佢唔會罰佢自己嘅。但係水務署知道你班有錢佬，喂每棟洋房都講緊1000零2000萬噶嘛。咁我點會唔開單借你呢？即係話我哋香港一直以嚟買樓嘅模式呢，其實就存在幾大嘅風險下嘅。啲地產代理唔會同你講噶嘛，佢唔會話喂你落咗5% 先啦，但係後邊有條數你可能要埋嘅喎，佢梗係唔講你聽啦。到你話發現嗰陣咁都已經攞訂啦，仲爭落條佣金數添。所以過往一直都有人批評話英國買樓繁複。話個效率好低，咁其實萬有萬好嘅啫。當你好事嗰陣，咁梗係香港模式好啦。但係當你多問題嘅時候，咁其實英國模式呢就稍為有啲保障喎。你揾咗個律師做嘢，佢同你揾到咁多問題出嚟，咁你都係花1000幾百英鎊啫嘛。可能收唔足添，因為中途買唔成啊嘛。咁好過好似喺香港咁，你落個訂細訂都隨時唔見100萬噶嘛。嗰啲真係入獄㗎。咁事到如今，水務署亦都出大招，就逼呢個管理公司同埋啲業主呢，就盡早解決問題嘅。就話若果你哋再唔解決，就喺12月呢就會減水壓。何謂減水壓呢？即係話具體啲嚟講，若果用中國人嘅叫法，即係地下嗰層叫1樓至算啦。跟住就2樓、3樓啦。咁減咗水壓之後呢，你2樓同3樓就冇辦法正常使用㗎咯喎。咁即係話，若果你嘅睡房個廁所都喺2、3樓的話，咁就可能連沖涼都會有問題。咁班業主當然就覺得非常之不幸啦。係咪話夾咗10幾萬出嚟就能夠根治到個問題呢？就恐怕冇人答得到你嘅。所以而家佢哋都左右為難。
亦都唔知點做，所以唯一可以做嘅呢，就喺今個月嘅12號，即係話早2日呢，就去水務署度請願。咁其實買樓就唔單止係住屋嘅問題嚟嘅喎。咁其實喺個業主立案法團嚟講呢，大家一齊去買樓就好似大家一齊夾錢做生意咁嘅。即係話有啲咩 liabilities 呢，有啲咩債務呢，最終都係一齊孭嘅啫，而且仲係無限責任嘅。咁齊阿哥講多少少，我申報利益一下，我都係3個業主立案法團，即係喺唔同國家係3個業主會嘅主席。永遠啲住戶就係咁嘅，有問題就拖但係我就經常都同佢哋講呢，你越拖就越死嘅啫。早啲夾錢出嚟，早啲去解決個問題呢，就永遠比拖好嘅，因為拖起上嚟可能個問題會擴大嘅。而最終就只會用更加多嘅銀兩去解決更大嘅問題嘅啫。越拖就一定越死㗎啦，因為身為業主，你唔係政府官員喎。政府官員將啲問題拖到佢任期過咗之後，就關人鬼事啦，下一任嘅問題啦。但係身為業主，尤其是你好難賣甩唔到手嘅話呢，嗰條債務呢就一定走唔甩嘅。最終都係埋單，最尾都係夾錢解決嘅啫。而事實上而家香港買樓呢，你買新樓又死喎。最近見嗰啲新樓嘅工程，好似何文田嗰單咁，就算話老牌建築商金門咁，都可以收埋汽水罐嘅。咁你話舊樓好似而家錦繡花園咁，一樣係問題多多嘅噃。你買咗落去嘅話呢，分分鐘係幫人埋單嘅。換句話講，若果你人在香港，要同共產黨周旋到底嘅，最終都要有瓦遮頭嘅話，要買翻層樓居住的話呢，咁你就最好買半新樓啦。話晒半新樓質素呢，起碼你眼見為實啦。咁唔會新樓咁離譜啊嘛。咁又唔會好似舊樓咁無底洞啊嘛。若果無可避免真係要買樓的話，咁似乎買半新樓就比較着數啦。金俗語有話無聲狗咬死人啊嘛。咁英文原來亦都有類似嘅講法㗎喎。咁雖然個意思就唔係完全一樣嘅。咁呢個英文版嘅無聲狗又有邊度走出嚟嘅呢？原來就嚟自 Epstein，即係中文就叫做愛潑斯坦嘅檔案裏邊喎。而鬧人嗰個呢，就正係愛潑斯坦 Epstein 本人。而被鬧嗰個，俾人話佢無聲狗嗰個呢，就係今日嘅美國總統特朗普啦。咁點解愛潑斯坦會咁講嘅呢？咁我哋講下個背景先。咁根據美國 ABC News， 即係美國廣播公司嘅報導就話，咁美國眾議院監督政府改革委員會嘅民主黨議員，咁喺12號呢，公佈咗已故淫魔呢個愛潑斯坦幾封嘅郵件。咁其中一封郵件顯示就話，愛潑斯坦就稱特朗普就係一隻無聲狗喎，那隻沒有肺的狗。並且就話俾佢嘅前伴侶，即係呢個叫做 Maxwell， 就麥斯威爾，就話有一位受害人呢，就曾經同特朗普喺佢嗰個地方度呢，就共度幾個鐘頭咁耐。咁但係受害人個名呢，就打咗格仔睇唔到嘅。咁大家都知道講緊嗰個女仔呢，就叫做 Virginia， 咁其實都已經死咗噶啦，因為係自殺嘅。咁案中嘅大淫魔愛潑斯坦本身喺獄中亦都自殺啦，喺2019年就死咗啦。呢個亦都解釋咗點解特朗普到而家死都唔認呢？係因為最重要嘅證人死晒啊嘛。咁剩翻嘅問題即係砌塊佬啫嘛。對擁有權力嘅人嚟講，尤其是隻手遮天嘅人，包括今日嚿叉燒都係咁嘅人嚟㗎。對佢哋嚟講，邊有真相呢樣嘢啊？只有砌塊佬嘅啫嘛。只有傳媒嘅啫嘛。只要公關宣傳工作做得夠嘅，真相隨時都可以被掩蓋嘅噃。咁民主黨公開嗰3封郵件當中，個時間就係2011年，當時愛潑斯坦寫俾佢前伴侶麥斯威爾嘅信件裏邊係咁講啊，話嗰隻無聲狗咪就係特朗普咯，就話佢同個女仔喺我哋嗰度一齊成幾粒鐘咁耐。咁另外一個郵件就喺2017年嘅。就係愛潑斯坦點樣 comment 特朗普嘅為人嘅。佢就話：我見過好多壞人㗎啦，冇一個好似特朗普咁衰格嘅。仲話從佢身上冇一個細胞係可以睇到良知嘅。英文嘅版本呢，
就係 not one decent cell in his body。另外喺2019年有封郵件就俾佢另一個 friend 嘅，佢叫做沃爾夫，英文叫做 Wolf，Michael Wolf，佢就話特朗普當然知道呢個女仔嘅事情啦，係因為佢曾經叫過佢個老婆，即係舊情人阿麥斯威爾叫佢收手喎，咁即係話佢哋其實全部都知情。咁至於民主黨議員掟咗3封郵件出嚟，咁共和黨嘅議員又點講呢？咁共和黨嘅議員就話民主黨呢班人呢就 cherry picking， 意思即係揀嚟公佈，你唔係全部公佈晒，淨係揀嚟公佈啲。喂，咁而家啲讀者係咁噶啦。喂，就算我哋呢啲聽眾，咁唔通你一日所有新聞全部讀晒俾佢哋聽？盞執笠嘅啫喎。喺而家互聯網嘅資訊年代，最珍貴嘅唔係內容最珍貴嘅係時間即係每個人可以花喺手機睇新聞嘅時間其實好有限㗎咋，貴精不貴多㗎。所以齊阿哥認為，喂，最關鍵嗰3封郵件掟出嚟，咁梗係足夠啦。唔通你真係掟晒2萬份文件出嚟俾大家睇咁即係冇人睇。咁與其喺度擠牙膏嘅，咁不如白宮早啲將所有文件開放出嚟俾人睇好過啦。你話你唔得閒睇，啲記者啲傳媒朋友有時間慢慢同你攆若果我哋而家做個 survey 就問大家，究竟你信唔信特朗普曾經去過呢個 Epstein Island 呢？咁齊阿哥相信超過大部分嘅人都覺得佢係有嘅。但係個問題係而家 Epstein 本身就已經死咗，受害人其中一個受害人 Virginia 亦都已經自殺死埋。咁特朗普諗住我打死都唔認你吹咩？咁但係問題而家英國嘅皇室英皇查理斯個細佬Andrew 而家都被貶為庶人咯喎。咁即係話喺西方世界無論話歐洲嘅好還是喺美洲嘅都好就覺得你班有錢佬得閒無事喺度玩還還咧即係又咧咁其實用現今嘅標準嚟講咧就罪不可恕嘅喎。皇室成員都可以被貶為庶人。咁你美國人覺得你哋嘅偉大總統係有戀童癖嘅都冇問題咁確實有啲 KOL 就話，只要特朗普解決到巴勒斯坦問題處理晒啲難民又或者結束到烏克蘭戰爭又或者救到黎智英出嚟咁就乜問題都冇啦。首先齊阿哥就唔認同呢個觀點嘅。若果咁都話冇問題嘅，喂，戀童嚴重罪行嚟嘅喎。咁如果 Boris Johnson 當年只不過話喺疫情期間開個 party 啫喎，咁都話要落台。又好似早排英國個大山婆副首相咁，只不過報稅嗰時避稅啫喎，或者逃稅，咁都要落台啦，邊有得走戀童咁大件事涉及嘅係販賣人口而且講緊唔係一個半個，係成個島咁多個，仲係長年顧客嘅話，喂，呢樣嘢就冇得原諒嘅喎。再加上以前有咁多案件，即係加埋成個 picture 砌翻出嚟呢。咁特朗普好大機會係一個大淫魔嚟嘅，而且係漠視一切嘅法律嘅，俾好多嘅假口供嘅。咁又如何能夠帶領一個國家，甚至乎擁有世界上最有權力嘅人呢？咁但係個問題係嗰啲19才子就話你能夠解決到問題就乜事都冇啦。喂，真係講咁易咩？話停火行開咗之後，巴勒斯坦咪又打緊，而家打得少烏克蘭戰爭停咗啦咩？黎智英仲坐緊監都仲未判刑。話見老習嘅時候有提過下呢啲嘢，口同鼻拗，事後講翻出嚟到目前為止到底係真係假都冇人知。若果真係提過嘅話咁點解中方又唔抗議點解唔例必發翻句聲明話中國嘅內政不容干預又或者中國審理緊嘅案件係唔到外國人插嘴喂，共產黨聲都冇聲嘅喎。若果特朗普曾經去過 Epstein Island曾經同個 Virginia 一齊，佢都可以講大話話冇發生過嘅。咁你而家事後話同老習開會嘅時候有提到有提到黎智英喂，咁我哋信到你幾多成我哋唔係19才子喎，呢度唔係勝利球迷喎。咁由於昔日嘅安德魯王子今日都只能稱作為安德魯蒙巴頓溫莎啫。咁即係話Epstein 嘅個案呢，咁其實仲有下文嘅而且高潮迭起
恐怕仲有更加多嘅猛料就會陸續被披露出嚟。所以話呢，若要人不知，咁就除非己莫為。再加上關稅單嘢而家仲審緊嘅喎。若嗰個判決出嚟對特朗普係不利嘅話，咁睇嚟嚟緊呢一年呢，咁特朗普嘅情況就似乎有啲不妙啦。咁繼續醖釀落去，就好可能影響共和黨喺明年嘅中期選舉嘅選情嘅。咁一旦失去咗國會嘅控制權，咁到時候嘅特朗普仲係咪好似今日咁翻手為雲覆手為雨呢？咁大家就繼續密切留意啦。咁今日齊哥同大家就傾住咁多，我哋聽日再見，拜拜。情路我不改，那夥伴尚在，卻只望着步近路人空添感慨。明白我不該去轉換現在，但人始終不是所愛。每日閒話聽到，硬說他這麼好，問我分是為甚，未曾早點公佈。可以平日做得好，藉以找滿羨慕。做夢仍散方總辦不到。着無奈的心，愛去找覓歡欣，用那歡樂聲音打發心中苦困。手裏拿着香檳，蕩滿煙霧香薰。有人從最終給我一吻，接着朦朧地找緊醉酒的知心。盡以遷就盡量，為求取得好感，想貼近地親親，頓覺倚傍不穩。美人遠走只留一吻，說是浪漫一生，都說自我犧牲。為甚我一生為愛所打困？在外壓抑怒憤，在內對他強忍。人愛我愛卻不甘心，自怨恨重憂，我實太自傲。一世在爭